家我哋會喺呢度整一個整一個係可以跌落去嘅位，喺呢個位，呢個係一個 secret mode 嚟嘅。呢度傳送咗過嚟，之後等呢個 body， 呢個就等佢瘋狂撳，呢度見到一個位，咁之後再嚟多次，跌咗落去，就會即刻俾人送返上嚟嘅啦。呢個係最無聊嘅secret咯，因為跌落去送返上嚟，我覺得好普通咯。就係咁，依家嘅時間就會好快有 4 times lock， 係會喺37秒後會有4 times lock， 長期15分鐘，再 swap 一次嘅話都得。依家再示範一次 swap 9、8、7。放呢個你直情係會唔知道佢會去咗邊添。10，呢個 swap 即刻分走咗出去啦。呢個就係最好嘅，呢個就係無聊嘅玩法，算係。依家係有嗰個4 times lock， 4倍好 lock， 4倍好運，即刻出咗個好嘢，要即刻買。時間係咁多，拜拜。